子風流同渣男下流，你要對方唔投訴。咁就唔係氹住佢喎，而你真係尊重呢樣嘢，怕女人呢個位置佢呢啲其實係教養嚟嘅，可以當女性係工具啊！你要尊重佢有自己嘅諗法啦，你要尊重佢有自己嘅性情啦，係你唔會話你要為咗我而咁，嗰個都係勉強嚟嘅。呢啲多元關係係有個最基本嘅係有啫嘛，我可以揾第二個，你都可以揾第二個，做唔做到先？好多人做唔到嘅。自己嗰個瀟灑都係好緊要啊，真係同成熟程度有啲關係嘅。要求人哋咁樣，你自己亦都要同樣對俾對方要有選擇。我哋唔會用風流去形容唔平等嘅關係，即係有 tie up，sorry， 即係可能佢哋而家好遠。民國時期嗰啲揦埋絕結3、4次婚㗎，又打仗又軍閥割據，又好多嘢做啊！即係佢做緊啲好緊要嘅嘢啊！我去得好遠，我世界好大，跟住翻嚟又對你好好喎。唉，照咁難，我覺得唔係一夫多妻制嘅，你都可以一妻多夫嘅，其實係。